咁我哋整一個咧，我哋以前開餐廳陣時好好賣嘅菜，而且咧係我表妹每次出去啲日式餐廳度都一定會點嘅，就係我哋嘅肥牛金針菇卷啦。快啲跟我媽咪整啦！金針菇嘅呢個頭啦，我哋切走唔要咁多嚇，跟住再將佢搣成咁樣一撮仔，用呢一種咁樣薄身嘅肥牛嚟卷嚇，好簡單嘅咋。個頭咧呢度咁樣包住佢，捲過去。咁就搞掂噶啦！平時出去食一份6粒8粒，今日就係實現肥牛卷自由。再嚟調翻個秘製照燒汁，咁鹽咧我哋就放少一啲啦，就啲啲咁多就夠噶啦。跟住糖咧放多啲嚇，我哋放1斤。豉油咧就加2匙羹，蠔油就1匙羹啦。再加翻1/3匙羹嘅老抽，調一調啲色水，加1殼生粉，再加多大半碗水，攪勻佢就得啦。先嚟炒香啲洋葱。炒到啲黃黃地啊，聞到香味啦。再將啲肥牛卷嘅開口向下咁鋪喺上面，唔需要加好多油，因為啲肥牛咧佢會有油脂，唔怕佢會燶嘅嚇。熟咗咧佢會縮一啲嘅，所以指一指可以放下更多。煎到佢嘅底定型咧，我哋翻一翻面佢。如果你即刻去倒醬汁煮咧，會煮到佢好多泡嘅喎，所以我哋咁樣煎咧就會好食好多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啲醬汁都倒埋落去煮佢。焗到佢收汁咧就 OK 啦！哇，啲汁都撈2碗飯啦，係咪？灑翻啲葱花點綴下就可以出鑊噶啦，仲可以灑多啲芝麻香口啲。呢個色香味俱全嘅金針菇肥牛卷就搞掂啦！係咪睇見都覺得好正呢？你要不汁撈飯啊？啱你搞一個好唔好？哇！呢個係咪好似有嗰啲墨魚仔？這好像一個章魚。章魚係咪？係真有。呢個就係小朋友中意嗰啲甜口嗰種，係咪？係。即係佢撈味都已經可以食一碗飯。熱啊，慢慢食。還是要整一個，太好吃，每天都要整啊？每日。我失業了再不走。每日。我食完啦再唔做。我食完你仲要做，係咪？我食厭咗先唔做。哦，我食厭咗先唔做啊？哦，好啊。死啦！而家唔識講白話添。佢句個番茄。你知唔知呢個菇叫咩啊？唔知道。金針菇。金針菇。肥牛卷金針菇。肥牛卷金針菇。快啲跟我媽咪整啦！好好味㗎。好好味。